先？呢個水箱係我哋㗎。你領啊，自己。你領啊，開啊！有冇信啊？俾你睇睇有冇信？呢個睇下。快啲啊！呢個過嚟睇下。係喎，咦？呢個，你摸下呢個睇下。咦？呢個寫住寄邊個㗎？寄邊個啊？邊個啊？張奧朗啊！快啲一齊睇下啦，好唔好？睇下啦，好啊。好呀，呢個信寄俾你嘅。睇。快啲去查。我出嚟啦！咩嚟？咩嚟㗎？利是，點解係利是嘅？爸爸爺爺俾我㗎嘛。點解會俾你㗎？我生日啊嘛。係幾歲生日？幾歲啊4歲。4歲幾手指啊？影出嚟睇下你幾多嘅？哇，真係4係喎。好，你睇邊個寫住張奧朗收係咪你㗎？封信。呢個。張奧朗先生收嘅喎，真係。係喎。影相啦。咦，嗰個 thank you 爺爺嫲嫲咧？thank you 嫲嫲，thank you 爺爺，你講啦你話快啲講啦。thank you 爺爺。